由頭先開始，硬係覺得好似有隻蟲仔喺我周圍飛嚟飛去，咁奇怪嘅。唔通係我心理作用？嚟啦！快啲走人先！又係惡作劇，日日都係咁嘅，都唔知邊個做。俾我估中咗，犯人果然係小夫。張相呢？就係咁樣，影到晒啦！搵到佢啦！喂，小夫，你明明冇事，但係就日日走去撳人哋嘅門鐘㗎。吓？知唔知道你咁樣做係犯法㗎？你講咩話？你搞到嗰位大嬸好煩，然後個個行過佢門口嘅人都會俾佢懷疑，又係好煩，快啲收手啦！哎呀，邊個會做啲咁無聊嘅惡作劇啊？好啊，你張相點解釋？得咗啦，哆啦 A 夢，呢樣法寶真係好好玩啊！係啊咧，間諜衛星，你應該聽過喺太空圍住地球轉嘅人造衛星啦。咁安裝咗鏡頭可以由太空偵察地面嘅人造衛星就叫做間諜衛星，又或者係偵察衛星。佢就係將間諜衛星迷你化，變到細細粒，令到佢可以圍住人嚟轉。間諜衛星拍攝到。好啦，我哋不如派晒間諜衛星去所有人度，去監察佢哋嘅安全啦。大雄，你又試係咁喐啲就得意忘形，冇特別理由走去偷窺其他人嘅私生活，咁做係唔啱噶。件事就咁算啦。好彩綁咗條魚絲上去啫，咁就嚟啦。我記得呢度。法寶已經有好多粒間諜衛星喺裏面啦。我而家又唔係諗住去偷窺人，然後做啲咩壞事。我係出於好心，想喺大家有困難嗰陣伸出援。無懼困難。只有胖虎係例外，佢呢個危險人物一定要長期接受監視。去啦！好嘢啊！成功進入軌道，圍住佢轉啦！係啦，搞掂晒啦！咁嘅畫面黑晒，唔通壞咗？唔係喎，我明白啦，原來係衛星太過近啫。將鏡頭拉遠少少先啦，咁樣就啱晒。嗱，今次發達啦！我覺得先，大雄，你點解會知道㗎？做完好事，心情真係零舍好啊！好啦，跟住落嚟睇邊個好呢？哦，係哆啦 A 夢，原來佢喺嗰度。係喎，橫掂都係啦。跟住一於睇靜香啦。我係咪肥咗少少咧？吓，應該冇啲咁嘅事啊！嚟啦嚟啦！喂，邊位啊？靜香，你一啲都冇肥到咯！無懼困難，一於去衝。呢個胖虎仲喺度唱緊歌㗎。好啦，今日練歌就練到呢度為止啦。聽日就要正式上台啦！吓，同歌迷之間嘅共同夢想，由星期日嘅朝頭早到夜晚，中間夾住2次休息時間嘅馬拉松式演唱會，大家一定開心到喊噶！我一直暗中籌備演唱會，睇嚟係時候要公布消息啦！唔好同我講笑啦！今
今次真係大件事啊！嗰啲有害音波被逼聽足全日嘅話，就會支持唔住㗎。原來係咁樣。喂，到啦！邊度係？同佢講嘅話，間諜衛星嘅事就會穿煲。好啦，去搵大家傾下。講真㗎，其實我都係。好嘢搵到啦！喂，吓？小夫你都俾大雄佢？一定係哆啦 A 夢借咗法寶俾佢啦。係咁就唔可以放過佢，點可以偷睇人㗎？佢哋點解會咁嬲㗎？我哋一定要揾出證據，要逼佢收手。咁至慘啦！總言之，要監視住胖虎嘅動靜先得。準備哋咁多份應該都夠啦。知道可以買到我嘅親筆簽名版，大家實會好開心嘅啫。搵哆啦 A 夢幫手先得啊！佢係咪仲喺嗰度咧？點做好咧？係啊，咪住先，哆啦 A 夢你喺度做乜嘢啊？哆啦 A 夢，你翻嚟就好啦。一啲都唔好，睇少你一眼都唔得噶喎。等陣先啦。咪住先啦，真係大件事咧！阿美啊，今次弊啦，我即刻嚟救你。我明啦，間諜衛星原來係跟住咗阿美佢呀。喂，同我走開啊！咁就梗係啦，我任何時候都會睇住你㗎。我任何時候都會睇住你㗎，係咪呀？今次都係多得我啫。如果冇我睇住，都唔知會變成點啊！就算係咁，都唔代表你可以擅自用噶。好啦，你做緊咩啊？係喎，今次大件事啦！演唱會飛都整好啦，等我快啲去派先。萬一有人收唔到嘅話，嗰個人好可憐噶。你睇，胖虎佢準備緊開演唱會啊！快啲走啦！我哋有咁遠走咁遠。呢度應該冇事啦。企喺度做咩啊？快啲走啦！抌低啲朋友唔理，淨係顧我哋自己兩個，咁樣太卑鄙啦！好痛啊！好痛啊！好痛啊！你係咪講真㗎？梗係講真啦！忽然之間覺得好痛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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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真係幫唔到你手去買餸啊！有辦法？一於係監視大雄，贊成。哦，真係啱晒啦！咁多位有好。你講咩話？係邊個？出嚟啊！我就係正義嘅朋友啊！你堅持要開演唱會嘅話，我就將你頭先講大話嘅事話俾你媽媽知。咩話？唔理你到底係邊個，總之你係照對我冇用嘅。睇你可以點？啲證據我多多都有。不過萬一俾佢偷睇，咁多位，我哋成功甩爛啊！有冇搞錯啊？個個都唔知今次係我救翻佢哋，點會咁樣嘅？